32課啦，Synthesis of carbon compounds，咁有另一個名嘅，我哋會叫佢做 organic synthesis，咁簡稱叫柯仙嘅。即係有陣時你聽到我講柯仙，咁其實柯仙咧唔係中文嚟嘅，柯仙其實係 organic synthesis 個即係 short form 啦。咁呢一課入邊主要係講啲咩咧？我哋上一課學嘅一啲reactions 啦，就係由一隻嘢就直接加一啲 reagent，或者可能要加熱，或者可能要加 catalyst 就變成另一隻嘢㗎嘛。咁簡單啲嚟講就係一步過嘅，由阿 A 變阿 B 一步過。咁但係好多時啦，原來喺真實嘅世界啦，真實咧喺chemistry 嘅世界，我哋要去整一隻 organic compound 咧，就唔係單單一步過咁簡單，可能入邊咧係涉及到多過一步嘅，即係可能我係要 A 變 B，跟住 B 變 C，C 跟住最後先變成我哋要嘅阿 D 嘅。咁呢一啲咧，我哋就叫佢做 organic synthesis。咁我哋先嚟睇下。嗱，咁如果你講緊啦，真正我哋喺個 lab 入邊，我哋想去 prep 一隻 organic compound，咁主要咧就係有6個 stages 嘅。咁我哋好簡單揦一揦啦。咁一開始咧就係你要 plan 個 synthesis，即係你要諗點樣去 synthesize 嗰隻 compound 啦。你要諗我係要做幾多步啦，每一步要加啲乜，要 under 啲咩 condition 啦，我哋要準備㗎嘛呢啲嘢。跟住第二步咧，佢就係話要正式開始去做 lab 啊，可能你去個 lab 度砌個 reflux 嘅 set up，或者砌個 distillation set up，或者可能我哋要去可能係 under high pressure 嘅時候，你要用某一啲儀器幫手啊等等。跟住 stage 3啦，separate the crude product from the reaction mixture。咁因為我哋咧做完個 synthesis 之後出嚟嗰啲 product 咧，其實係一啲 mixture 嚟嘅。咁所謂 mixture 大家都知係咩㗎啦，即係撈咗好多其他雜不楞嘢。除咗我哋咧 synthesize，我哋最主要想要嗰隻 target product，咁我叫佢做寶貴的貨嘅通常。咁咧，除咗有我哋寶貴的貨之外咧，其實你嗰兜 product mixture 仲有其他我俗稱叫做垃圾啦，OK？即係例如可能有一啲 impurities 啦，可能有啲 side product 啦，可能有一啲我哋用剩嘅 reactant 啦等等嘅。咁我哋就要將嗰啲咧寶貴的貨以外嘅垃圾全部剔除晒佢先。跟住啦。Stage 4 purify the product，咁其實某程度上同 separate 嗰度咧相類似，就係我哋想去抽取翻我哋嗰個寶貴的貨出嚟。咁去到尾二啦，Stage 5咧 dry the product 啦，我哋要整乾佢，然之後最後 Stage 6就係要計個 percentage yield，睇下我哋呢一個 reaction 咧嗰個 efficiency 有幾高。咁主要做 synthesis，即係或者做 organic synthesis 咧，就係要經過呢6個 stages 嘅，喺個 lab 度就係要做呢6樣嘢。咁而我哋今日咧呢一課啦，咁其實都知道㗎啦，我哋咧紙上談兵嘅啫嘛。咁紙上談兵嘅話咧，我哋主要就係 focus on 3個部分嘅 stage 1，即係我哋要諗下嗰個 synthesis 點做。咁呢一個咧就係呢一課嘅上半部分啦。跟住然之後啦，第二個我哋會 focus 嘅咧就係 stage 4嗰度去 purify 個 product。咁呢個咧就係呢一課嘅下半部分嘅。OK，咁主要呢一課咧斬開2部分，上半部分就係講點樣去 synthesize 嗰個 product，下半部分就係講點樣去 purify 嗰個嘅 product。咁最尾咧有少少賴一賴就係去提翻你點樣計個 percentage yield。咁但係其實大家都應該記得點計㗎啦。咁所以嗰度就可能係好簡單咁樣揦一揦就算㗎啦。好，咁了解咗我哋今日會講啲乜嘢之後，咁啊正式開始上半部分啦，即係點樣去 plan 一個 synthesis。頭先講過啦，我哋通常咧去 synthesize 一隻 organic compound 咧，好少會一步過嘅，好少話啊一隻嘢，即係一隻 organic 嘅嘢，跟住我哋加啲嘢落去 boom 咁就變成我哋要嘅寶貴的貨，好少咁簡單嘅。OK，世事邊有咁簡單啦，講真。咁咧，如果我哋講緊我哋要去 plan 一個 synthesis，如果入邊係涉及多過一步，好似而家呢一度呢個 example 咁啦，你會見到，我哋今次就係要整 benzoic acid。咁即係 benzoic acid 就係我哋個 target 啦。From 咪花病先，咁咪花病先咧就係我哋一開始用嘅嗰個 starting。咁所以你見到呢一度咧有啲 terms，純粹就係方便我哋去講啊。而家呢一個咁樣嘅畫面啊，入邊我哋用嘅嘢啊，或者佢產生出嚟嘅嘢，我哋可以有個名俾佢嘅。一開始嗰個我哋叫 starting molecule 啦，或者簡單啲嚟講，你當係個 reactant 啦。然之後啦，最後我哋攞到嗰個我俗稱叫寶貴的貨嗰個東西啦。寶貴的貨咧就係最後嘅呢個 target molecule。
咁如是者你就係要諗下點樣由starting 變成寶貴的貨。咁中間係好似呢一個 example 咁啦，我要由個 starting 即係咪花病先，去到最後嗰個 target 即係 benzoic acid 咧，中間係涉及3個 steps 嘅，3個 steps。咁然之後呢一度你見到佢就係列晒每一個 step 佢要加啲乜嘢嘢 under 乜嘢 condition。咁呢一個咧，我哋個名就叫佢做 synthetic route。synthetic route。我哋呢一個 chapter 第32課就係學點樣去寫 synthetic routes 嘅。好，咁我哋一齊嚟即係先望下呢個 example 啦。既然佢俾得我哋，咁我哋逐個 step 去睇咯噃。咁首先一開始個 starting 係咪花病先啊嘛。咁咧 by the way 教埋你哋呢一樣嘢啊。咁咪花病先其實有另一個名嘅，叫做 toluene。嗱，咁不過呢個字就 OC 嘅，純粹 for your reference，等你學多樣嘢嘅啫。咁你唔中意叫佢 toluene 或者你唔記呢一個名咧，冇問題。不過你要知道咧，呢一隻嘢另一個名就係咪花病先。咁呢一個就冇 OC 噶咯噃。好啦，跟住然之後你睇翻啦，第一步佢就係將 toluene 咧嘅 CH3，即係呢一個部分。佢將 CH3 嘅呢一個部分咧變成咗呢一個東西 CH2Cl， 由 CH3 變 CH2Cl， 簡單啲嚟講，即係將佢嗰個 CH3 嘅其中一個 H 變成咗 Cl 啦。咁呢一個 reaction 咧，即係如果你唔記得，你可以睇翻 out 或者你睇翻我啱啱咧 send 出嚟嘅嗰個Allchem 嘅 reaction list， 咁你應該咧就要記得翻呢一個 reaction， 其實就係做緊 substitution。substitution 即係好似我哋之前咧學 alkane 啊 ，alkane 做 substitution 咪就係加隻 halogen 落去，跟住變成 haloalkane 噶嘛。而家呢一度咪就係 exactly 做緊呢一樣嘢咯，由 CH3 變 CH2Cl， 就好似係將 alkane 變 haloalkane， 將佢一個 hydrogen 咧就係用個 chlorine 去 substitute 咗佢啊嘛。OK， 咁嗱呢一啲嘅即係 Allchem 嘅 reaction 嗰啲名你要記得翻啦，同埋睇翻呢一個 reaction， 佢就係加 chlorine gas Cl2 啦。跟住最緊要啦 ，in the presence of light or heat， 呢個係非常之重要嘅，因為做呢一個 reaction， 你一定要有足夠嘅 energy 去做。咁嗰個 energy 咧就 in the form of light 或者係 in the form of heat。咁呢一啲 conditions 咧，如果要你寫條 synthetic route， 你千祈唔好漏喎。好啦，咁呢個第一步，跟住第二步咧就係睇翻佢個 CH2Cl 就變成咗下一隻嘢嘅 CH2OH。CH2Cl 變 CH2OH， 即係將個 Cl 變成 OH 啦，將個 chloral group 變成 hydroxyl group。咁所以呢一個咧其實都係 substitution 嚟嘅。咁而今次呢一個 substitution 佢就係加 KOH 去做。咁因為 KOH 佢有 hydroxide ion 啊嘛，有個 OH 負。咁個 OH 負咧就可以同你嗰隻嘢個 CH2Cl 咧 react，咁就將嗰個 Cl 就 replace 變成個 OH group 啦。OK，咁所以呢一個其實都係 substitution 嚟嘅。跟住去到最後啦，就係將個 CH2OH 變成最終極我哋嘅嗰個寶貴的貨嘅 COOH。咁寶貴的貨 benzoic acid 啦。咁同樣呢個名冇 OC 㗎嚇，大家要記得翻。咁如果係由 CH2OH 變成 COOH， 就有啲類似係將 alcohol 變 carboxylic acid。咁又係啦，如果大家唔記得嘅，咁咪抄翻嗰張 list 出嚟咯，你當係貓紙咁樣抄翻出嚟睇啦。咁咧 alcohol 變 carboxylic acid 做嗰個 reaction 就係 oxidation。咁既然要做 oxidation 嘅，咁當然我哋要加 OA 啦。咁同大家講過，我哋 DSE 如果係做 oxidation of 一隻 organic compound 咧，永遠淨係加 dichromate， 唔好加 permanganate 咋嚇。即係例如 alcohol 做 oxidation 或者係 carbonyl compound 做 oxidation 都好啦，永遠淨係加 dichromate， 唔好加 permanganate。咁今次佢就揀係加 acidified 嘅 potassium dichromate 啦，即係都係大家即係所熟面嗰隻嘢㗎啦。同埋最緊要咧，一定要加熱喎，因為你要加熱咧，先可以確保到佢嗰個嘅 hydroxyl group 係 fully oxidized 做 carboxyl group。你要確保到咧，佢唔會變成 aldehyde 啊，因為大家記得翻，其實 alcohol 佢有機會可以 oxidize 做 aldehyde 或者 carboxylic acid 㗎嘛。咁而家佢最終極想 form 嘅係 benzoic acid、carboxylic acid 嚟㗎嘛。
咁所以咧呢一個 oxidation 咧係必須要加熱，又係同樣你要喺個 synthetic route 嗰度咧寫翻清楚係需要加熱嘅。咁如是者你就見到啊，呢一個咧就係一個 three step 嘅 synthesis 啦，涉及到3步。咁你就係即係你要清楚每一步係做啲乜嘢嘅 reaction 啦，加啲咩 reagent，under 咩 condition，同埋咧仲有一個字頭先冇講過嘅，就係呢一度啦，佢中間出嘅嗰啲，我哋叫佢做 precursor molecule。或者叫 intermediate products， 咁冇乜所謂嘅。總之就係佢喺個 synthesis 嘅中間曾經出現過嘅嗰個 organic compound 啦。咁我哋咧就叫佢做 precursor 嘅。好，咁咧大約有個初步了解，其實一個 synthesis 即係或者一個 synthetic route 係點樣去寫之後啦。咁我哋就正式教啊點樣去我哋成個 synthesis 由頭諗到尾咧。咁我就會用2個例子嚟到去，即係2、3個例子啦，嚟到去教大家點樣去思考，點樣去 plan 呢一個 synthetic route 嘅。咁先睇一個例子啦。而家呢個例子佢就話 obtaining propanoic acid from 1-bromopropane。咁即係咩啊 ？propanoic acid 就係我哋嘅寶貴的貨，跟住一開始個 starting 咧就係 1-bromopropane。嗱，唔好調轉啊嚇，調轉嘅話咧，成個 synthesis 就完全係另一回事噶咯噃。obtaining propanoic acid 啊嘛 ，propanoic acid 就係寶貴的貨，跟住 from 1-bromopropane，咁 1-bromopropane 咧就係我哋嘅 starting，所以一開始咧你就會見到我哋將嗰個 starting 咧就寫咗喺左手邊啦，就係呢一個 1-bromopropane，我哋寫喺左手邊，跟住中間咧唔知涉及到幾多個步驟嘅，但係最後我哋變成嘅寶貴的貨咧就係呢一個寫喺右手邊嘅 propanoic acid。好，咁正式開始諗點樣去 plan 個 synthetic route 咯噃，點樣去揼個 synthetic route 出嚟咯噃。好，咁第一步你要知道咧，我哋個 starting 同埋我哋個寶貴的貨入邊有啲乜嘢 functional group 嘅轉變。OK，因為都係啦，講咗1000次㗎啦。其實做 Allchem 嘅 reaction 咧，玩嚟玩去都係玩咩啊 ？functional group 嘅啫。咁所以你要了解咧，就係 starting 同埋寶貴的貨入邊嗰個 functional group 有啲咩變化咧？有啲咩唔同咗咧？咁睇翻呢一度咧 1-bromopropane，咁佢主要嗰個 functional group 就係呢一個 bromo group 啦。咁我講過咧 ，halo group 其實有少少尷尬，因為通常 halo group 咧，我哋就當佢係一個 substituent，即係普通嘅 LQ group 咁樣去看待。但係有陣時我哋又會當佢係 functional group。咁而家我哋睇呢一個 synthesis 啦，我哋其實就係見到佢將呢一個 bromo group 做咗一啲嘅 chemical change。咁所以我哋呢一刻就當佢係 functional group 啦。OK， 跟住然之後啦，我哋睇下寶貴的貨入邊出現嘅 functional group 咧，就係呢個 carboxyl group。咁即係話我哋今次做嘅 synthesis 就係要將一個 halo group 或者叫 bromo group 啦，變成 carboxyl group，或者另一個講法啦，就係將一個 haloalkane 變成 carboxylic acid。haloalkane 變 carboxylic acid。好啦，通常啦最 common 會用嘅技巧去諗一個 synthesis，最 common 用嘅技巧咧就係由尾諗翻上頭。由尾諗翻上頭，咩叫由尾諗翻上頭咧？好似呢一個 case，我哋嘅寶貴的貨就係 propanoic acid，咁呢個就係個尾啦。你要做嘅嘢就係諗下有乜嘢東西做啲乜嘢 reaction 可以變成 propanoic acid。OK， 咁你諗下 carboxylic acid 咧喺我哋學過嘅 reactions 入邊，其實都幾多方法可以做到佢嘅。咁我就咁講出嚟去數啦。例如 alcohol oxidize， 你可以變 carboxylic acid 啦。aldehyde oxidize 又可以變 carboxylic acid。ester 做 hydrolysis，acidic hydrolysis 啦，講得再 specific 啲 ，ester 做 acidic hydrolysis 又得啦。amide 做 acidic hydrolysis 都得㗎噃。嗱，你見到我而家就咁空口講咧，已經講咗有4個可能性啦，有4個 reactions 咧係可以整到我哋嘅寶貴的貨。咁至於用邊一個咧，你要諗嘅就係再褪前一步，諗下我哋個 starting， 即係喺呢一個 case 嘅 1-bromopropane， 可唔可以做到我頭先講嗰4個其中一個嘅嗰個 reactants？ 咁頭先我哋數過㗎嘛，有4個 reactions 可以做到 carboxylic acid 㗎嘛，由 alcohol 做 oxidation 啦 ，aldehyde 做 oxidation 啦，amide 做 hydrolysis 啦 ，ester 做 hydrolysis。咁呢度有4嚿嘢㗎嘛 ，alcohol、aldehyde、
ester amide。咁你諗下，我哋一開波嘅嗰個氣路 alkane，佢可唔可以用一個 reaction 變成頭先我數嗰4嚿嘢嘅其中一嚿嘢咧？咁呢個就係我所講嘅由尾諗翻上頭嘅嗰個方法，嗰個嘅一個策略啦。OK，好，咁咧就發現啦，誒頭先講過嗰4嚿嘢，4嚿入邊嘅 alcohol，仲要係 primary alcohol 啊！primary alcohol 咧，其實係可以由一開始嗰個 starting 去整佢出嚟嘅。咁如果再講得清楚少少嘅話咧，一開始個 starting 係一個氣路 alkane，氣路 alkane 咧，其實嗰個 halo group 啊，即係嗰個 bromo group 咧，佢係可以透過做 substitution，然之後變成咗個 OH group 噶嘛。咁即係話其實我哋可以第一步就係將嗰個嘅氣路 alkane 做 substitution，就變成咗個 primary alcohol，即係 propane 1O 啦。然後第二步咧就係將我哋嘅 propane 1O 再做一個 complete 嘅 oxidation，就變成我哋最終極嘅 carboxylic acid。如是者就係咁樣去諗嗰個 synthesis 嘅。再講多次嗰個技巧啦，由尾諗翻上頭，你應該係由最尾嗰一嚿嘅寶貴的貨，諗下有乜嘢可以做到我哋嘅寶貴的貨咧，然後再諗下我哋邊一隻嘢係可以由一開始嘅 starting 去整佢出嚟。咁逐步咁樣向前褪翻嚟到去諗晒成條嘅 synthetic route。好，咁所以最後啦，如果你要寫翻嗰個 synthetic route，咁因為今次呢一個係兩步啊嘛，兩步嘅話咧，咁除咗一開波嘅 starting 同埋最後嘅 target，即係寶貴的貨咧，中間就會出現咗一個嘅 precursor molecule 嘅。咁我哋望一望咯喎，個 synthetic route 就係下邊嘅呢一嚿嘢。咁到你考試嘅時候寫都要係類似咁樣嘅寫法嘅。一開始嘅 starting 就係嗰個 1-bromopropane 啦，然之後啦，中間佢第一步做 substitution 嘅時候，佢係需要加一隻嘅 NaOH 或者 KOH 啦，然之後 heat under reflux，咁佢就可以將呢一個嘅 bromo group 變成咗 hydroxyl group。咁而佢個 precursor，即係佢中間嗰嚿嘢咧，就係 propane 1O 啦。咁呢一個就係第一個 step。跟住第二個 step 咧，就係我哋要將嗰個 OH，將個 hydroxyl group 變成最終極嘅嗰個 COOH。咁又係啦，由 OH 變 COOH，即係 alcohol 變 carboxylic acid 的話，我哋要做一個 complete 嘅 oxidation。做 oxidation，我哋要加一隻 OA 啦 ，acidified 嘅 potassium dichromate，同埋個 oxidation 要 complete，即係要加熱。咁如是者就係咁樣去寫翻晒成條嘅 synthetic route 出嚟嘅。好，咁呢個就係第一個 example 啦。咁落第二個 example 之前咧，by the way 補充一點就係你見到佢咧呢一個 synthetic route 佢加熱嗰度佢係就咁寫 reflux 啦。咁考試嘅時候你都可以就咁寫 reflux。不過我自己覺得其實就唔係咁好嘅，因為 reflux 係嗰個 set up 嘅名嚟㗎。即係如果大家仲記得咧，咪有一個 set up。跟住有一支 condenser 打直去駁，跟住下邊就駁住個 pear-shaped flask，然後成支嘢攞，即係成嚿嘢攞去加熱㗎嘛。咁嚴格嚟講咧，其實 reflux 係嗰個 set up 個名，但係我哋做 reflux 嘅過程個重點係要做啲咩啊？我哋要加熱啊嘛。所以呢一個位咧，我會建議你就唔好寫 reflux，你一係咧就寫 heat under reflux，或者唔想寫咁多字嘅，唉，你咪直接就咁寫個 heat 字咯。咁咧就比較清晰啲話俾人聽，我哋而家做緊嘅呢一個 synthetic process 啦，兩步都需要加熱嘅。咁並且如果你想再強調佢加熱係點加熱啊，就係用一個 reflux 嘅 set up 去加熱。咁就最好就寫 heat 或者 heat under reflux，就唔好就咁寫 reflux 一個字啦，因為你就咁寫嗰個 set up 個名咧，其實冇意義㗎，亦都未必可以好清晰話到俾人聽。咁其實你真係做啲咩啊？你就係講咗個 set up 個名。咁我唔知你想點㗎嘛，係咪？咁呢一個位就大家可以即係注意一下。OK，咁呢個就第一個 example 啦。跟住我哋睇多一個 example，學下咩叫做由尾諗翻上頭。好啦，第二個 example 今次咧又望下啦，obtain cyclohexane。咁即係 cyclohexane咧就係我哋嘅寶貴的貨啦，就擺喺個 synthesis 最後嘅嗰一部分啦。然後 from cyclohexanol， 咁 from cyclohexanol 咧，咁即係話講緊一開始我哋要嘅就係
呢一個starting 咧就係 cyclohexanol，咁所以又係搞清楚邊個係頭，邊個喺尾啦，唔好撈亂位置。好，咁搞清楚個 starting 同埋寶貴的貨係咩之後，咁我哋又望下佢入邊嗰個 functional group 有啲咩變化咯噃。首先咧 cyclohexanol 即係 alcohol 嚟㗎啦，咁你就會見到入邊有個 hydroxyl group 啦，有個 OH group。咁但係睇翻阿寶貴的貨咧，咦 cyclohexane 啊，咁即係類似 alkane 嗰啲 friend 啦。alkane 冇 functional group 㗎噃，係啊 alkane 係冇 functional group 嘅。但係如果你睇翻佢呢一個咁樣嘅變化啦，由左手邊變右手邊嗰嚿嘢，情況就係有時少少似佢將嗰個 OH 變成咗 H， 將個 OH 變成咗 H。咁個 H 佢冇寫出嚟嘅原因咧，因為呢一個係 skeletal formula。咁我哋知道畫 skeletal 嘅時候咧，駁住 C 嘅嗰啲 H 係可以省略噶嘛。咁所以呢一度佢就冇寫到個 H 出嚟。咁但係而家我呢一度再寫出嚟俾大家睇咧，就係想大家好清晰見到佢嗰個嘅 synthesis 其實就係將個 OH 變成個 H 嘅，其他嘢冇喐過。好，咁同樣啦，我哋知道呢一個 synthesis 就唔可以一步過㗎啦，即係你唔好諗住加一隻嘢就可以嘣招咁樣由 cyclohexanol 變 cyclohexane，將個 OH 變成 H 咧係唔得嘅，一定要涉及多過一步嘅一個 synthesis。好，咁嚟咯噃，又係諗下有啲乜嘢方法可以變成我哋最後嘅嗰隻 cyclohexane。咁 form alkane 喺我哋 DSE 咧就筍啦，因為得1001個方法嘅啫。要整 alkane 嘅話咧，就係由 alkene 去出發。因為 alkene 我哋知道啦，做 addition 或者另一個名咧就係 hydrogenation 啦。我哋將 alkene 嗰個 CC double bond 變成咗 CC single bond，咁並且咧我哋加個 hydrogen gas 嚟到去做嗰個 reaction。咁你嗰個 CC bond 入邊啊，兩個 C 就會駁住個 H，咁個情況咪就係將 alkene 變 alkane 咯。咁呢個係我哋唯一喺 DSE 學過整 alkane 嘅方法 ，alkene 做 addition。或者 alkene 做 hydrogenation， 然後咧加個 hydrogen gas 落去，就會將嗰個 alkene 變咗 alkane，個 CC double bond 變咗 single bond。跟住褪翻前面一步再諗，我哋個 starting 係一個 alcohol，有冇方法可以將 alcohol 變 alkene 咧 ？alcohol 變 alkene，咁即係將嗰個 OH 整走咗佢，同埋要將嗰個 CC bond 由 single bond 變 double bond。CC bond 由 single bond 變 double bond， 我哋又係學過1001個 reaction 啫，就係 elimination 或者叫 dehydration。咁如是者，掂當，我哋今次咧就可以直接將我哋個 starting 即係 cyclohexanol 咧，透過做 elimination 或者 dehydration 啦，就將佢由 alcohol 變 alkene。alkene 就係我哋啱啱講嘅嗰個 precursor 啦 cyclohexane。跟住 cyclohexane咧，再做第二步就係做一個嘅 hydrogenation。然之後咧就變成我哋最終極嗰個寶貴的貨，一個 alkane。聽唔聽到我講嗰個諗啊？即係成個思考嘅過程嗰個 flow 咧，就係我所講嘅由尾諗翻上頭啦。所以又係啦，我哋望下一條 synthetic route 最下邊嘅呢一條啦。咁首先一開始個 starting 有呢個 OH 同埋我 highlight 埋呢一個位。個 CC single bond， 跟住咧佢就係要將嗰個 OH 整走咗佢，同埋將嗰個 CC single bond 變成 CC double bond。咁呢一個過程就係頭先我講嘅第一個 step 做 dehydration 或者叫做 elimination。咁做呢一個 elimination 或者 dehydration 啦，我哋要抽水噶嘛，抽水講過好多次噶啦，我哋要加一隻 dehydrating agent。咁 dehydrating agents 佢呢度 suggest 嘅方法咧就係加85% 嘅 phosphoric acid， 其實即係 corn 嘅 phosphoric acid 啦，同埋個溫度咧大約165至170度咁樣。跟住做完 step 1之後，咁佢就會變咗一個 cycloalkene 啦，即係 alkene 啦。OK， 好啦，跟住我哋下一步就係要將個 alkene 個 CC double bond 變成 single bond， 咁即係將佢由 alkene 變 alkane。咁做嘅 reaction 咧就係 addition， 我哋要加 hydrogen gas 去同佢做 addition 啦。咁呢一個 process 咧係需要加 catalyst 嘅，咁又係啦，成個 synthesis 兩步，每一步加啲乜嘢 under 乜嘢 condition，
做完一步之後，佢 form 嘅嗰個 precursor 全部要列得清清楚楚。咁又係啦，有啲堂咧會追問嘅，咦？之前好似曾經講過咧，我哋做 Allchem 嘅 reaction，如果例如你加熱咧，唔使背嗰個溫度噶嘛。基本上我哋成個 DSE 絕大多數嗰啲 reactions 咧，你嗰個溫度都唔需要背嘅，除咗有某一啲好 specific 嘅 case，即係例如啦 Haber process 嗰啲，我哋要背。咁呢個我去到 Form 6再同大家講啦。咁但係基本上咧喺 Allchem 入邊啊，所有 reactions 個溫度係唔需要背嘅。咁所以呢一度咧，我相信大多數同學都唔會寫到165至170度。即係唔好話你啊，我都寫唔出啦，大佬。咁所以咧，你話考試我寫唔到個溫度會唔會扣分咧？梗係唔會啦。要點寫係最方便啊？又係唔使寫溫度㗎啦，唔好嘥時間背，直接寫加熱。呢一個第一樣嘢，你喺呢一個即係 PowerPoint 嗰度，你可以 modify 嘅，將呢一個 synthetic route 咧，或者用一個簡單啲嘅方式喺考試嘅時候寫，將嗰個溫度咧 skip 鬼咗佢啦，直接寫加熱得㗎啦。第二就係我哋咧做 step one，我哋係做 dehydration，要抽水。咁抽水我話過係加 dehydrating agent。咁佢呢一度 suggest 咧又係有少少鉗嘅，咩85% H3PO4。咁可能你又會再追問，誒，如果我唔加呢隻嘢，我加 consul 得唔得啊？得，冇問題。所以咧，你唔使呢個，我寫 consul，完全冇問題嘅。咁所以有陣時我哋做練習咧，睇份 marking scheme，佢 suggest 嘅可能只係其中一個方法，即係入邊加嗰啲 reagents，其實可以有其他 version 嘅。咁你到時做到啲題目，如果你真係有問題啊，我如果加呢隻嘢同個 marking 唔同，但係有冇分咧？咁如果你有呢啲疑問，你都可以私下問我嘅。咁呢個咧就係第二個 example。好，咁我咧就做咗兩個 example 俾大家睇啦，暫時咁有冇問題先？OK，好，咁啦，跟住咧嗱，你見到呢一度有3條啦，咁就可能大家都仲未好醒，咁所以咧呢3條咧，我同你做一條，示範一條俾你哋睇，點樣去真係咁樣完全係好似你當做考試卷咁樣咧，由零開始嚟到去 prep 嗰個嘅 synthetic route。咁我做 part B 俾大家睇啊，做 part B 俾大家睇。好，咁我哋嚟咯噃。咁考試嘅時候見到，佢咁樣嘅一個方式，跟住題目話 suggest a synthetic route for each of the following transformation，即係叫你寫翻嗰條 synthetic route 啦。簡單啲嚟講，好，第一步要做啲咩啊？講過㗎啦，望下個 starting 同埋你嘅寶貴的課，即係個 transformation 嘅左右嗰兩嚿嘢咧，嗰個 functional group 嘅變化。首先啦，睇翻 part B 咧，佢個 starting 個 functional group 就係個 OH group 啦。然後啦，去到最後寶貴的課，佢嗰個 functional group 咧就係呢個部分 COO。咁 COO 大家知道咧，其實即係 ester 嚟㗎嘛。咁即係我哋而家今次 part B 要做嘅嘢咧，就係你要將一個 alcohol 變成一個 ester，alcohol 變 ester。咁有啲同學咧就即刻好懶醒嘅，alcohol 變 ester 一步過咪得咯。我哋學過整 ester 得一個方法嘅啫嘛 esterification。咁 esterification 咪 exactly 係將 carboxylic acid 加 alcohol，跟住去做 condensation 咯。咁呢一度其實一步過搞掂啦，使乜寫 synthetic route 啫？嗱，如果你咁樣諗咧，咁你啊真係少年，你真係太年輕啦。因為咧，嘗試留意翻今次呢個 ester，我放大少少俾大家睇下，留唔留意到今次呢一個 ester 咧？如果你褪翻前一步，諗下我哋做呢一個 ester 嘅時候，我哋係用一個乜嘢嘅 carboxylic acid 同埋乜嘢嘅 alcohol？唔識睇嘅話，而家即刻教你睇啦。我哋要做呢一個 ester，我哋要用 esterification，即係 condensation。咁要做 condensation 用嘅嗰個 carboxylic acid 同埋 alcohol 咧，你就當好似將呢一嚿嘢拆翻散佢，
即係好似你當做 hydrolysis 咁啦。拆翻散佢時候咧，我哋首先就係要將佢嗰個 ester 嘅 functional group 一分為二，一刀兩斷啊！上一課教過你哋嘅，將個 CO single bond 咧一嘢劈斷咗佢。咁劈斷完之後啦，左右兩邊我哋就做送禮勤啦，送啲嘢俾佢哋啦。左手邊咧 CO 即係 CO double bond 咧，我哋就送 OH。右手邊我哋得個 oxygen 嘅啫，我哋送個 H。咁所以咧，如果我哋今次要做呢一個 ester，我哋用嘅 carboxylic acid 咧就係左手邊呢一嚿，我哋用嘅 alcohol 咧就係右手邊呢一嚿。咁留意翻 alcohol 嘅嗰部分 CH3OH，即係 methanol 啦，一 carbon 嘅 alcohol methanol 啦。但係望下個 starting 嘅呢一個 alcohol 係唔係 methanol 嚟㗎？唔係啊嘛。咁所以咧，雖然我哋知道 ester 其實就係 alcohol 加 carboxylic acid 整出嚟，但係今次嗰個 starting 嘅 alcohol 同我哋整呢個 ester 嘅 alcohol 咧係兩嚿 alcohol 嚟㗎。所以咧呢一個唔可以一步過去做嘅，唔可以一步過搞掂嘅。好啦，咁你話啊，咁點算咧？咁但係其實呢一條唔深㗎，因為啱啱我哋已經拆解咗咧，我哋要整寶貴的貨，我哋用嘅 carboxylic acid 就係左手邊呢一嚿嘢啊嘛。咁你留意翻，其實左手邊呢一個 carboxylic acid 係可以直接由我哋嘅 starting 咁樣變佢出嚟嘅噃，見唔見到啊？我哋一開始嗰個 starting 係一個 alcohol，咁你睇翻嗰個 alcohol 成個結構同我哋嗰個 carboxylic acid，即係呢一嚿嘢，其實好似㗎。如果我哋再細心啲睇，佢要變嘅嗰個 functional group，我哋要將 starting 嘅 OH 變成呢個 carboxylic acid 嘅 COOH 嗰個 carboxyl group，咪就係 exactly 做緊 oxidation 咯。咁所以其實咧，我哋已經諗咗嗰個 synthesis 係點做㗎啦。Step 1，我哋咧就係要將嗰個 starting 又係做一個 complete 嘅 oxidation，變成 carboxylic acid 啦。呢個第一步。第二步就係將我哋啱啱整咗出嚟嗰個 carboxylic acid，再加埋 methanol，即係個 ester 咧右手邊嗰部分嘅嗰個 alcohol，透過做 esterification 去整我哋最後嘅寶貴的貨。兩步嘅啫，第一步 oxidation， 第二步 esterification。好啦，咁諗完之後，咁當然要寫翻出嚟啦。咁而家就嚟啦。咁考試都係啦，即係如果你要寫嗰個答案嘅話，咁你可以好似我咁樣，先將個 starting 寫翻出嚟先。咁然之後啦，啱啱講過第一步咧就係做 oxidation 啊嘛。咁呢一個 oxidation，我哋主要就係將佢嗰個 starting 嘅 OH oxidize 變 COOH。嗱，小心啲 carbon 數目喎。你一開始嗰個 starting 咧係 CH2CH2OH，即係兩個 C 噶嘛。咁你 oxidize 完之後出嚟嗰部分咧都係兩個 C，咁其中一個 C 咧係包含咗喺嗰個 COOH 入邊嘅。咁呢一個位你千祈唔好寫多一個 CH2 unit 啊嚇。以往可能有啲同學咧中間嗰嚿嘢咧佢係寫咗 CH2CH2COOH，咁就多咗個 C 噶啦。好，咁呢個係第一步啦。咁呢一步我哋做一個 full oxidation，一個 complete oxidation 咧，我哋照舊啦 ，acidify 嘅 potassium dichromate， 然後加熱。咁呢個就係 step 1。跟住然之後啦 ，step 2咧就係我哋要做 esterification， 變成我哋最後嘅呢一個寶貴的貨啦 ，CH2COOCH3。嗱，咁要小心一樣嘢，我哋今次個 precursor 係一個 carboxylic acid，咁我哋需要做最後嗰隻寶貴的貨咧，即係嗰個 ester，我哋首先要加一個 alcohol，嗰個 alcohol 咧，根據我哋頭先已經即係分析過啦，就係加 methanol，咁我哋需要寫埋出嚟嘅噃，我哋加一個 methanol，即係 CH3OH， 首先我哋寫出嚟先啦，然之後完未咧？未完啊！千祈唔好諗住咁樣就收工啊！因為咧做 ester 即係 condensation 咧，我哋係需要將個 alcohol 同 carboxylic acid 結合，喺個過程入邊，我哋要抽水噶嘛。
記唔記得啊？alcohol 加 carboxylic acid，佢哋兩個合體嘅時候咧，其實係將佢入邊嗰個 H2O 掹走咗，要抽水嘅。要抽水的話，我哋又係點啊？都係啦，console 同埋加熱。咁你話誒可以咁寫嘅咩？可以，冇問題嘅。總之你嗰個嘅 synthetic route 寫清楚，我喺做每一個 step 嘅過程入邊，我加啲乜嘢東西落去 ，under 啲乜嘢 condition。咁你話好似我而家出邊呢一度咁樣寫，我將嗰個 alcohol 寫喺箭嘴嘅上邊，好似一般我哋加嘅 OARA 咁樣寫法得唔得咧？其實 OK 嘅。反而你唔記得寫就大鑊啦！你唔好寫到即係冇清晰咁樣寫每一個 step 去加嘅嗰啲東西咧，你寫漏咗嘅話咧，咁你個 synthesis 就攞唔足分嘅。咁所以呢一個位大家就小心。咁如是者嗱，考試咧就基本上係寫呢一個藍色筆呢一部分啦。咁但係我都即係因為而家做練習啫嘛，咁我都補充翻，即係當幫大家温書。第一個 step 咧就係做 oxidation。咁主要咧就係將佢呢一個 OH 變成咗個 COOH 啦，咁呢個就係第一個 step。第二個 step 咧，我哋要將個 carboxylic acid 同 alcohol 結合，然之後變成一個 ester 啊嘛，咁呢一個咧我哋就係做緊一個 condensation 或者叫 esterification，咁兩個名都通嘅。嗱，再講一次啊！而家出邊呢一度咧，如果考試就淨係需要寫藍色筆嗰 part，綠色筆嗰啲咧純粹係我一啲 remarks 去方便大家温書嘅時候睇翻嘅啫。OK，咁前前後後我就 demo 咗3條俾大家睇噶啦噃。咁跟住咧，當然啦，做呢一啲其實都係嗰句噶啦，practice makes perfect。你做得越多咧，你會發現其實嗰啲題目嚟嚟去去都係嗰啲板斧㗎咋。咁所以咧，就輪到你哋去試啦。好，咁你見到呢一度啦，嗰個 exercise 咧，哇，咁多 part 嘅。咁如果要你做晒嘅話咧，咁應該做完之後大家都散晒㗎啦。咁放心，當然唔係要大家做晒啦，咁就淨係抽部分嘅俾大家做啦。咁就睇下先。我想大家依家做呢幾 part，我圈住嘅嗰啲。好，呢3 part，part C、part F 同埋 part H。嗱，咁即係俾少少提示你啦，少少提示啦。咁佢本身題目咪話 outline a synthetic route in no more than 4 steps 嘅。嗱，點解要咁樣強調咧？因為有陣時可能你諗到嘅嗰個 synthesis 係好多個 steps 嘅，但係好多個 steps 嘅 synthesis 係有一個好大嘅問題。個問題係咩咧？呢一課最尾我會話俾你聽嘅。簡單啲嚟講，你諗嘅嗰個 synthetic route 其實係應該越少步驟越好，入邊涉及嘅 step 或者涉及嘅 precursor 個數目咧越少越好嘅。咁而家呢一度呢3 part 啦，咁我可以話俾你聽，3 part 都係2個 step，3個都係一啲 2 step 嘅 synthesis 嚟嘅。咁呢個就係我俾你嘅 hint。咁如是者你做每一 part 咧，你淨係要諗下，我點樣去透過做2步就可以將個 starting 變成我哋嘅 target。OK？好，咁嗱呢一度啦，咁就我俾我諗10分鐘時間啦，因為可能大家啱啱開始即係學寫 synthetic route 咧，要多少少時間嘅。咁10分鐘時間咧，同我完成呢3 part。記住每一條 synthetic route 每一步寫清楚加啲咩 reagent，under 咩 condition 啊嚇。好，咁就10分鐘時間啦。咁而家1046，咁就1056對答案啦。OK， 10分鐘。時間夠啦，我哋一齊嚟對答案啦。咁啱啱我講過啦，3個嘅 synthesis 咧都係涉及2步嘅啫。咁我哋先一齊嚟望下個答案啦。好，咁我哋先睇啦。頭先叫你係做 part C 嘅，咁我哋望下啦。嗱，part C 咧，佢一開始嘅嗰個 starting 就係有呢個 carboxylic acid 嘅 functional group 啦，個 carboxyl group 啦。咁然之後，佢嗰個 target，即係我哋嘅寶貴的貨咧，就係呢一個 COH，即係 aldehyde 啦。咁我哋知道啦，由 carboxylic acid 咧係唔可以直接變 aldehyde 嘅。你唔好諗住，唔係啊，做 reduction 咪得咯。咁嗱，記住啊，我之前咧講過㗎啦，carboxylic acid 係唔可以 reduce 變 aldehyde 㗎。
佢一 reduce 咧，最後就會即刻去翻一開始嗰個起點咧，變primary alcohol 嘅。OK， carboxylic acid 如果 reduce 嘅，一定係會變 primary alcohol 噶啦，佢唔會變翻做 aldehyde，佢唔會變中間嗰個 aldehyde 嗰個位㗎。咁所以咧，既然我都講到咁白啦，咁大家都應該知道啦。誒，既然係咁嘅話，佢唔可以直接一步過 reduce 變 aldehyde，咁佢咪先 reduce 變 primary alcohol 先，然後再將個 primary alcohol 再 oxidize 變成 aldehyde 咪得咯，係咪？咁所以今次呢一度咧兩步，第一步咧你見到佢就係要做 reduction 啦，咁又係啦，我寫翻啲即係一啲 remarks 俾你，咁呢啲 remarks 你考試可以唔使寫，咁但係純粹 for 你溫書，知道佢每一步發生緊咩事啦。咁第一步就係做 reduction 啦。咁 reduction 嘅話，我哋要 carboxylic acid reduce 變 primary alcohol 咧，得一個選擇嘅啫，就係加嗰隻勁抽啲嘅 RA。咁勁抽嘅 RA 咧，即係 LiAlH4 lithium aluminium hydride。咁記住啦，如果我哋係加呢一隻 RA 的話，你係需要分開兩步去寫嘅，就好似而家呢一度寫法啦。Step 1，我哋就係加呢一個 LiAlH4，跟住我講過佢呢一個 slash 跟住 ethoxyethane 咧，如果你唔想串呢一個字，冇問題嘅，即係呢一個你唔咁樣寫嘅，你寫翻簡單啲嗰個 version 咯 ，dry ether。總之就係你要話到俾人聽，我哋而家加呢一隻 RA 咧係唔可以溶落水度嘅，一定要用一隻冇水嘅 solvent，即係一啲 dry 嘅 organic solvent，例如 dry ether。咁呢個就係 step 1。跟住 step 2咧，我哋要加一啲 acid 去 work up 噶嘛。咁你可以寫 H3O 正啦，或者你簡單啲你就咁寫 H 正，其實都冇問題嘅。咁最緊要一定記住要分開 step 1、step 2，千祈唔好漏咗去 label 呢一樣嘢嚇。咁呢個咧就第一步啦，做 reduction。跟住第二步啦，我哋就係要將個 primary alcohol oxidize 變 aldehyde。咁但係留意翻今次我哋嘅呢一個 oxidation 咧係一個 incomplete 嘅 oxidation 嚟嘅，佢係淨係將佢 oxidize 變 aldehyde 啫，唔係變 carboxylic acid 啊嚇。如果佢係做 complete 嗰個 oxidation 咧，咁即係佢翻轉頭，即係冇做過嘢。咁所以今次我哋加嘅，首先做得 oxidation，咁當然啦，走唔甩嘅一定係加一隻 OA，acidified 嘅 potassium dichromate 啦。但係呢個位大家要小心 ，gentle heat，gentle heat，或者啦，其實我覺得啊嚇，你唔寫都得，因為唔寫咧，其實即係暗示咗我哋唔加熱，唔加熱咧，咪就係 exactly 將佢變成 primary，sorry，將佢由 primary alcohol 變成 aldehyde 咯。咁當然啦，喂，可能你擔心如果唔寫嘅話，會唔會有影響嘅話咧？咁你保守啲嘅話咧，你可以寫 warm 都得。因為 practically 咧，其實 room temp 都夠做㗎啦，即係你 room temp 嘅話已經夠力咧，將佢由primary alcohol oxidize 變 aldehyde 嘅。咁但係你話驚，如果完全唔加熱會唔會太慢或者點樣嘅話咧，你可以寫 warm，但係千祈唔好就咁寫 heat。千祈唔好就咁寫 heat 咋嚇，寫埋俾你先。即係如果你寫 heat 嘅話，即係咩意思啊？即係當你係 heat under reflux，即係煲老火湯咁樣啊，開到個火最猛 blip blip 咁樣咧。如果你係寫 heat 嘅話咧，佢就真係會翻轉頭變翻個 carboxylic acid 㗎啦，即係變翻你個 starting 㗎啦。所以呢一個位咧，你可以咁樣去 modify 嗰個即係出邊呢一個答案咁樣去寫。咁呢個就係 part C 嘅答案啦。好，咁我哋睇下一 part。咁下一 part 咧就係 part F。咁又係啦，先望一望佢個 starting 就係一個 secondary alcohol 啦。你見到佢個 OH 係擺中間嗰個 carbon 嘅 secondary alcohol，跟住最後變成嘅寶貴的貨咧，嚴格嚟講都係 alcohol，不過佢有兩個 OH group。咁我哋咧知道呢一種我哋叫 diol 啦，diol diol，由一個 OH group 變兩個 OH group 喎，即係好似加咗個 OH group 俾佢咁啦。咁又係啦，唔可以一步過嘅。咁我哋知道咧，整 diol 喺我哋 DSE 嘅層面得一個方法嘅啫，就係由 alkene 開始整起，一個方法嘅咋 alkene，然之後做 addition 變 diol。咁跟住啦，既然得 alkene 一個可能性，咁即係得 alkene可以做我哋嘅 precursor 啦。咁所以咧，我哋就要直接諗下，可唔可以由 starting 直接變 alkene咧？係得嘅，因為 dehydration。
咁我哋可以咧將嗰個 starting 嘅 OH 整走咗佢啦，同埋將個 CC bond 變成 double bond。咁所以咧，我哋呢一度兩個 step。第一個 step 嘅，你見到啦，我哋將個 alcohol 變 alkene，咁呢一個過程啱啱講咗個名啦，你可以叫佢做 dehydration， 即係抽水啦，或者另一個名咧就係 elimination。dehydration 或者 elimination 啦，咁我哋要加嘅嘢就係當然啦，抽得水嘅要加 dehydrating agent 啦，同埋要加熱啦。咁同樣啦 ，reflux 呢一個字嘅，咁我會建議你唔好寫 reflux 呢個字啦，寫 heat 會好啲。咁就變成我哋嗰個 precursor，即係嗰個 alkene 啦。跟住 alkene 變 diol 咧，可能好多同學會 miss 咗呢一個 reaction 嘅。咁你睇翻呢一度佢個 marking，佢就係加凍嘅 KMNO4。咁留意翻咧，一定要係凍啊嚇，係要強調俾人聽添嘅。即係我哋去做呢一個 reaction，我哋真係要喺個雪櫃入邊攞樽 potassium permanganate 出嚟用嘅，真係雪到凍冰冰咁樣去用嘅。咁然之後咧，你見到啦，做呢一個 reaction，我哋就可以將個 alkene 變 diol。咁呢一個 reaction 咧就係 addition。好啦，咁有同學會問嘅，咦？睇翻書或者 handout，好似曾經講過呢一個 reaction alkene 變 diol 咧，我哋加嘅嗰個 KMNO4 可以唔係 OH 負嘅，即係唔係 in 一個 alkaline medium，可以 in 一個 acidic medium 嘅噃。即係我哋用 acidified 嘅 KMNO4 其實得唔得咧？得。OK， 即係話你呢一度你唔寫 OH 負，你寫 H 正，用翻我哋一貫嘅 acidified 嘅OA 咧，完全冇問題，一樣出到 diol 嘅。但係都係呢一句啦，一定要強調你用嘅 KMNO4 係凍嘅 KMNO4。咁呢個 part F， 跟住最後 part H 啦。咁 part H 嘅話，咁你就會見到佢由一個 alcohol 啦，有 OH group 嘅 alcohol，跟住變成最後嗰個寶貴的貨係最尾呢一個 functional group， 仲記唔記得係咩嚟啊？ CONH2 amide 嚟嘅。嗱，唔好同 amine 撈亂啊嚇。CONH2 咧，佢有個 C double bond O， 嗰啲我哋叫 amide，AMIDE。咁所以咧又係兩步。咁第一步咧，佢就係先將個 alcohol 變成 carboxylic acid，然後再將個 carboxylic acid 咧變成 amide。咁我哋又係啦，即係補翻啲資料俾你。咁第一步 alcohol 變 carboxylic acid，咁大家都知㗎啦 oxidation 啦。咁同樣今次呢一個 oxidation 咧係一個 complete 嘅 oxidation。咁除咗要加 dichromate 之外，我哋需要加熱，又係啦，唔好寫 reflux，寫翻 heat 好啲，清楚啲。跟住變成 carboxylic acid 之後，我哋要將佢變 amide。咁個 reaction 唔知大家仲記唔記得個名啦？ carboxylic acid 加 amide 其實係透過佢同 NH3 兩個合體啊嘛，兩嚿嘢合體變成一嚿大嚿啲嘅嘢，嗰個我哋叫 condensation。咁做呢一個 condensation，即係整呢一個 amide 咧，有兩個方法㗎嘛。呢一個方法咧就係一步過搞掂㗎啦，直接加 ammonia 然後加熱，直接加 ammonia 然後加熱，咁佢咧個 ammonia 同 carboxylic acid 就會二合為一啦。咁然之後佢中間會甩咗個 H2O 走嘅。咁你話誒，我使唔使寫埋佢會甩 H2O 走啊？即係需唔需要咁樣加 H2O？需唔需要咧？唔需要㗎啦。咁即係呢一個位咧，你淨係需要寫佢個 major product，即係寫我哋嗰個 target product 出嚟就得㗎啦。唔需要話俾人聽佢有啲咩 by product 出咗嘅。好，咁呢度三 part 嘅即係都係寫 sympathetic route 啦，都係涉及兩步嘅啫。好，咁應該我相信都唔太難嘅。好啦，咁嚟到呢一度，我哋咧就叫做即係應付咗 level 1嘅題目啦，即係叫做簡單少少啦。跟住我哋咧去啲深少少咯噃。嗱，so far 我哋做嘅呢一啲即係 synthesis 全部都係咩啊？兩個 step 啊嘛，啱啱我都寫埋俾你睇 two-step synthesis 嚟嘅。其實咧呢一版咧基本上
全部都係睇下先係咪全部兩個 step 咧？唔係，有啲唔係兩個 step 嘅。咁我唔話俾你聽邊一 part 啦。你去到自己做呢一個 exercise 嘅時候咧，你自己估啦。不過咧，大多數都係兩個 step 嘅。好啦，講咗咁耐，全部都係兩個 step。考試會唔會咁傻咧？係咪全部兩個 step 咧？咁啊，梗係唔會啦。咁有啲其實係涉及到3個 step，甚至再多啲。咁如果去應付呢一啲我所謂叫 level 2嘅題目啦，一啲比較 challenging 啲嘅題目，咁我哋又應該要點樣去諗咧？嗰個思路係咪用翻我頭先教你嗰個由尾諗翻上頭嗰個方法咧？咁就唔係㗎啦。咁而家我哋開始咧就嚟打大佬，我哋學一啲深少少嘅，涉及嘅 steps 多少少嘅 symphatic root 要點寫咧？好，又係啦，一開始我哋用例子先啦。咁呢一度佢就話啦 obtain propanone。咁即係 propanone 就係個 starting 啦，即係左手邊嗰嚿嘢啦。跟住 from propane 1O，即係我哋sorry，propanone 係我哋嘅寶貴的貨，我哋嘅 target，即係右手邊嗰嚿嘢。跟住 from propane 1O 咧，就係左手邊嗰嚿嘢。嗱，又係啦，你見到我都賴咗嘢嘅爭啲，即係搞錯咗咧，係由邊嚿變邊嚿。咁呢一度我再講多次啦，我哋應該係由 propane 1O 變成 propanone。propane 1O 係個 starting。propanone 就係我哋寶貴的貨，咁呢個唔好撈亂啊嚇自己。好，咁我哋咧又係啦，諗下，propane 1O 係 alcohol 嚟㗎嘛，咁 alcohol 就有呢一個 OH group，咁 propanone 就係 ketone 啦，大家都知啦，就係有呢一個 carbonyl group 啦，CO double bond。咁又係啦，如果我就咁講，alcohol 變 ketone，一步過咪得咯 ，alcohol oxidize 咪變 ketone 咯，係咪？嗱，但係咧又要諗翻到噃。alcohol 做 oxidation 咧係好 tricky 噶嘛，佢有分唔同嘅 category 噶嘛 ，primary、secondary、tertiary， 唔同 cat 嘅 alcohol 佢做 oxidation 係會出唔同嘅 product 噶嘛。如果係要變 ketone 嘅話，即係好似呢一個 case，我哋最終極個目標，我哋係想變 ketone。如果要 oxidize 一個 alcohol 變 ketone 咧，記唔記得係邊個 cat 啊？係 secondary 啊，但係睇翻今次我哋嘅 starting 咧 ，propane 1O 係 primary alcohol 嚟㗎。咁所以我哋可唔可以直接將一個 primary alcohol oxidize 變 ketone 咧？係唔得嘅，只有 secondary alcohol 先可以 oxidize 變 ketone 嘅啫。咁所以都係呢句啦，唔好咁天真，以為一步過搞掂㗎啦，唔使諗啦。好啦，咁跟住我哋要做呢條題目，又係啦。頭先我教你嘅一個技巧咧，由尾諗翻上頭，由最尾寶貴的貨，然後諗下有啲乜嘢可以整到寶貴的貨，跟住整寶貴的貨嗰隻嘢，又由啲乜嘢嘢去整佢出嚟，跟住不斷褪翻去最開初 starting 嗰度啊嘛。咁我哋如果用翻呢一個方法，一開始咧都 work 嘅。首先啦，如果我哋要整 ketone 嘅話咧，咁我哋就係諗下有啲咩方法可以整到 ketone 咧？啱啱咪講咗咯，一個 secondary alcohol 做 oxidation。OK，呢一個secondary alcohol，佢透過做 oxidation 咧，佢就可以將佢呢一個嘅 OH 變成呢一個 CO double bond 啦。咁但係如果你再望翻，我哋呢一個 secondary alcohol 同一開始嗰個 starting 個 primary alcohol 其實好似㗎，大家都係3 carbon，大家都係 alcohol，大家都有 OH group 㗎啦。但係個 point 就係個 OH group 個擺位唔同，個 position of 個 OH group 係唔同嘅。咁我有冇方法可以將個 primary alcohol 嗰個 OH 由1號仔褪過去隔離2號仔咧？有方法，不過唔可以一步過。即係如果你諗住，可唔可以直接咁樣一步過變成咁樣樣咧？Sorry，又係啦，唔好咁天真，係唔得嘅，唔可以一步過去做嘅。咁所以啦，如果你用翻我之前教你個方法，咁啊繼續諗咯，諗下有啲乜嘢可以整到 secondary alcohol 咯，都數到一紮方法㗎噃。嗱，如果你咁樣去做嘅話都得，不過咧教多你一個方法，當你遇到呢一啲咁嘅情況，除咗由尾諗翻上頭之外咧，其實可以同時間由頭諗去個尾度。頭先教你由尾諗翻上頭，就係諗下有啲乜嘢可以整到我哋寶貴的貨。跟住有啲乜嘢可以整到我哋個 precursor， 咁不斷褪翻去最開初㗎嘛。但係其實你可以同步諗下我哋嘅 starting，
做啲乜嘢嘢出嚟，可以整到我哋下一個嘅 precursor。咁所以今次我哋嘗試用呢一個策略啦。我哋咧喺呢一度諗下個 starting， 即係阿 propane 1O 咧，佢可以做啲咩嘅 reaction。咁咧呢一度佢就列咗出嚟俾你睇啦。咁我哋嘅 starting 就有呢一個 OH group 啦。咁一個 alcohol，咁我哋知道咧 alcohol 其實都可以做到一紮 reaction 嘅，例如佢可以 oxidize 變 carboxylic acid 啦，佢可以 oxidize 變 aldehyde 啦。嗱，睇翻咧頭嗰兩個 reaction， 即係佢變 propanoic acid 同埋 propanol 咧，都係做緊 oxidation 嘅，兩個都係做 oxidation 噶啦。不過咧，第一個就係 complete， 第二個就係 incomplete。咁 anyway 啦 ，OK， 好，跟住或者啦，我可以將嗰個 OH 咧變成一個 halo group。呢個 X 咧就係一個 halo group 嘅意思，即係可以係 chloro group 啊、bromo group 啊嗰啲冇乜所謂嘅。咁呢一個我哋知道啦，就即係做緊 substitution 啦。嗱，我寫簡寫算啦，呢一度我懶少少。咁仲有一個 reaction 嘅，就係 alcohol 變 alkene， 即係將嗰個嘅 OH group 變成一個嘅 CC double bond。咁呢一個咧就係 elimination 啦。咁如是者，咁即係話呢一個嘅 starting 咧，其實係可以做4個 possible 嘅 precursor。咁當然啦，4位佳麗，我哋只可以揀一位出嚟嘅啫嘛，選美都係最後得一個冠軍嘅啫嘛。咁我哋而家呢一度諗，究竟係用邊一個佳麗去進行呢一個 synthesis 咧？你就係要諗下呢4個 precursor， 邊個可以變翻我哋頭先呢個 secondary alcohol 嗰部分？因為個 secondary alcohol 即係呢一嚿嘢咧。呢一嚿嘢基本上係 fix 咗㗎啦，一定係我哋尾二嘅嗰嚿嘢嚟㗎啦，因為得佢可以做到我哋終極嗰個寶貴的貨啊嘛。咁既然呢一個係喐咗，即係 fix 咗唔喐嘅話，你就係要諗下我哋啱啱諗嗰4位佳麗，邊位佳麗可以有機會變成而家呢一個 ？OK， 咁跟住咯噃，4位佳麗邊個有機會可以變到阿 propane 2O 咧？咁答案就係最尾嘅呢個佳麗 propene。咁可能你話propene 可以變 secondary alcohol 嘅咩？可以，不過唔係一步過。如果 propene 要變 secondary alcohol 咧，入面係涉及到2步嘅。第一步就係要做 addition。咁個 addition 咧，其實主要就係將嗰個嘅 CC double bond， 即係嗰個 propene 嘅 CC double bond 咧，首先拆咗佢變翻做 CC single bond 先啦。咁其次咧，你見到佢今次做嘅 addition， 佢係加 HBr 去做嘅。咁即係話我哋今次做嗰個 addition， 我哋就係將佢嘅其中一個 C 就駁住個 Br。咁呢一個咧就係第一步。然後第二步咧，我哋就係將啱啱整出嚟嘅嗰個 bromoalkane 就再做 substitution。咁 substitution 咧同一個 OH 負去做。咁呢一個咧就係將我哋啱啱整出嚟嘅呢一個部分，即係一個 bromoalkane 咧，個 Br 就變成咗 OH，即係咁樣樣。咁所以我哋如果想將阿 propene 變成 propane 2O， 我哋就係要先加 HBr， 然後將佢嗰個 alkene 變成咗 bromoalkane 啦，然後再將個 bromoalkane 加一個 alkali NaOH 啦，例如咁，然之後咧就將佢嗰個嘅 bromoalkane 變成我哋尾二嗰隻 secondary alcohol， 即係阿 propane 2O。好啦 ，plan 晒咯噃。諗晒中間出現所有嘅 precursor molecules，諗晒中間每一步去做啲咩 reaction 之後咧，最後寫翻條 synthetic route。哇！咁你見到今次個 synthesis 咧都幾誇張下㗎，涉及4步。咁坦白講啦，其實你問我咧，4步嘅 synthesis 考試就好少見，現實生活都好少見嘅。因為我啱啱咪講過咧，其實我哋去 plan 一個 synthesis，盡量嗰個步驟要點啊？越少越好啊嘛，都係呢一句啦。點解要越少越好咧？臨尾我話俾你聽，或者可能其實你都可以諗一諗，點解我哋 plan 個 synthesis 嗰啲 steps 係越少越好咧？係咪純粹方便我哋寫少啲嘢咧？咁當然唔係啦。Practically 咧，佢係有一個作用喺度嘅。咁所以你話去到呢一度4個 step 咧，坦白講啦，紙上談兵嘅啫。你話真正啊
實際上會唔會真係做到4個 step 咧？好少，通常最盡啊，通常咧3個 step 好盡㗎啦。好 anyway 啦，咁如果考試真係問到佢4個 step，咁咪寫俾佢咯，係咪？好，咁呢一度我哋咧又好簡單望一望啦。首先第一個 step 咧，佢就係將呢一個嘅 OH 變成咗個 CC double bond 啦。咁啱啱講過呢一個步驟啦，就係 elimination 或者 dehydration。跟住第二步，我哋要將個 CC double bond 變成咗 single bond 啦，CC single bond，同埋要駁住個 bromo group 嘅。咁呢一步就係做 addition。第三步，將個 bromo group 變成 hydroxyl group。咁呢一個咧就係 substitution。咁其實你做咗呢3步咧，就已經成功將嗰個 OH 咧由 carbon 1 shift 過去 carbon 2㗎啦。望唔望到啊？我做完 elimination、addition、substitution 呢3步咧，我成功地將一開始個 OH group 由 carbon 1嗰個位 shift 咗過去中間 carbon 2嗰個位。最後我哋要將個 OH group 變成 carbonyl group， 將個 hydroxyl group 變 carbonyl group。咁我哋要做 oxidation。咁呢一個4個 step 嘅 synthetic route。咁又係啦，你會見到啊，有啲嘢可以執翻靚靚佢嘅，例如啱啱講過好多次啦 ，reflux 最好就寫翻 heat 啦。呢個第一樣嘢可以執啦。第二樣嘢就係 step 1咧去做 elimination， 即係咩啊 ？dehydration。咁做呢一個 dehydration，你可以選擇好似 marking 咁樣寫 Al2O3，跟住300度你可以咁寫嘅，但係都係呢一句啦，溫度唔好咁傻瓜走去背啦，唔好嘥你個腦入邊嘅 RAM 啦，即係大家個腦咧好多嘢要記㗎嘛，讀咁多科係咪先？咁所以咧溫度嗰度直接就咁寫 heat 啦。跟住咧，你話誒，我唔加 aluminium oxide，我加 consul 或者 con 嘅 phosphoric acid 得唔得咧？得，冇問題。咁不過呢一度我就唔改啦，即係我索性 keep 翻 Al2O3，叫做話俾你聽，其實有多過一個 options 嘅，唔係下下淨係加 consul 嘅。aluminium oxide 咧都係一個 common 嘅 dehydrating agents 嚟嘅。咁其他嘢就冇乜特別需要執啦，可以咁樣 keep 住都 OK。咁對於呢一個即係都頗為複雜嘅即係 synthesis，有冇啲咩問題先？好 OK 的話咧，咁我哋再睇多一個例子啦。咁今次又係呢一個我同你一齊去做啦。咁佢又係啦，佢冇講俾你聽幾多個 step 嘅。咁考試其實都係咁樣噶啦，佢唔會好 concrete 咁話俾你聽，喂呢個 synthesis 係幾多個 step，入邊有幾多粒 precursor molecules，好少會咁白咁樣講。通常就淨係叫你 no more than 幾多個 steps，咁就你自己估噶啦，你自己估係幾多個 step 噶啦。咁而家今次呢一個 case 又係啦，佢冇話俾你聽，咁你咪盡量都係呢句，諗一個 synthesis 涉及嘅步驟越少越好。好，咁我哋一齊嚟望下啦。照舊啦，見到佢左手邊個 starting 個 functional group 就係呢一個 CONH2，即係 A 埋啦。右手邊寶貴的貨，咁寶貴的貨佢個 functional group 咧就係呢個 COO，即係一個 ester 啦。而家我哋做呢一個 synthesis 就係要由一個 A 埋變成一個 ester，A 埋變 ester。好，咁又嚟咯噃，去揼佢嘅時候。即係揼嗰條 synthesis 嘅時候啦，咁我哋首要嘅用翻我一開始教你嗰個 strategy 啦，由個尾開始諗起。咁你諗下，誒有咩方法整 ester 咧？喂，開始係咪開始覺得有少少厭啊？哎呀，好悶啊，又係整 ester，咪 esterification 咯，係啊。當你做啲題目做到你覺得好悶嘅時候咧，恭喜你，即係你做得夠啦。因為我講過啦，其實柯仙嘅題目咧嚟嚟去去都係嗰啲板斧㗎咋，你做得多咧。你開始發覺佢係不斷重複又重複㗎，咁所以今次呢一個 case 咧，係啊，老是常出現嗰個攝石人 esterification 又會出現啦。咁我哋就係要諗下，誒，如果我哋要做呢一個 ester，佢究竟係由一個乜嘢嘅 alcohol 同乜嘢嘅 carboxylic acid 做佢出嚟咧？咁都係啦，我哋喺呢一度一分為二啦，一刀兩斷。
跟住送禮勤啦，我哋送啲嘢俾佢哋兩位啦。咁小心啲，左手邊今次呢度係駁 O 咧，我哋送 H；右手邊駁 C double 駁 O 咧，我哋送 OH。咁所以送 H 定係送 OH 咧，唔係講緊佢係擺左邊定右邊嘅。因為以往可能我講嘅時候，成日都話左邊送乜，右邊送乜咧。有啲同學會誤解咗，以為咁係咪即係 fix 咗左邊就一定係送乜乜乜，右邊就一定係送乜乜乜咧？其實唔係睇左右啊，係睇下你嗰兩楷嘢咧，即係你一刀兩斷之後嗰兩楷嘢駁住嗰個係 O 啊，定係 C double bond O？OK？呢一個 case 咧，因為左手邊係駁 O，咁我哋就送 H；右手邊嗰楷嘢佢係駁 C double bond O 咧，就送 OH。咁如是者啦，我哋知道咗，即係話做呢一個 ester 咧，嗱，即係呢啲我草稿嚟嘅啫，唔係個答案嚟㗎嚇。我哋就知道，咁即係應該由一個咁樣嘅 alcohol 啦，呢個就係左手邊嗰嚿拆出嚟嘅 alcohol 啦，同埋個 carboxylic acid 咧就係一個 ethanoic acid。咁最基本我哋知道咧，最尾嗰步我哋就係要透過做 esterification 整我哋嗰個寶貴的貨，而我哋我哋最尾嗰步咧用嗰個 precursor 就係呢兩隻嘢。好啦，跟住然之後又係咯噃，我哋咧嘗試下由個頭推去個尾。我哋而家 so far 一直係由個尾推去個頭啊嘛。我哋而家諗下由個頭推去個尾，即係第一步嗰個 starting，我哋可以整啲乜嘢東西出嚟咧？第一步嗰個我哋一開始個 starting 係 amide，咁 amide 咧得一個 reaction 係 DSE 教過嘅啫嘛，就係 hydrolysis。咁所以今次我哋就係要諗下佢做 hydrolysis 佢會變成啲乜嘢嘢咯噃？咁 amide 嘅如果要做 hydrolysis 同 ester 一樣噶啦，一刀兩斷。咁拆嘅咧就係拆個 CN single bond，即係你當係咁樣拆啦。然之後 C double bond O 嗰邊我哋送 OH。隔離 N 嗰邊咧，我哋就送個 H。咁所以最基本咧，佢就係會變成咗兩嚿嘢嘅。左手邊嗰度咧，佢就會變成咗一個 carboxylic acid 啦。咁而右手邊咧就會變成咗一個 NH3。係啦，如果你去到呢一度咧，咁你就錯咗啦。錯啲乜嘢嘢咧？我話呢一個 amide 做 hydrolysis。但係 hydrolysis 係有分 acidic 同埋 alkaline 嘅 hydrolysis 㗎嘛？如果係 acidic hydrolysis 嘅話，其實佢唔係變佢哋兩個嘅。如果係 acidic hydrolysis 咧 ，carboxylic acid 就冇喐過嘅。但係另一個咧，佢就唔係變 NH3嘅噃，佢係變咁樣 NH4 正。OK，嗱呢一個咧。即係而家我咁樣框住啦，呢一嚿嘢咧就係做緊 acidic hydrolysis 嘅時候，佢會出嘅嗰兩個 product。咁你話咁如果我今次係做 alkaline hydrolysis 嘅話，咁 alkaline hydrolysis 我哋知道咧，佢本身 suppose 係會 form carboxylic acid 同埋 ammonia 啦，但係個 carboxylic acid 佢有機會會同你加落去嗰隻 alkaline 咧。再 neutralize 㗎嘛，咁所以其實佢真正變嘅咧係變成一個 carboxylate salt，咁 ammonia 就冇喐過啦。好啦，我而家呢一塊嘢咧都係 hydrolysis 嘅產物嚟嘅，不過係講緊 alkaline hydrolysis。咁你就要諗下啦，咁我今次呢一個 case 應該係做 acidic 定係 alkaline hydrolysis 咧？好，我哋又再望翻啱，我哋啱呢一個 case 咧。我哋係要用兩隻嘢嘅，分別就係一個駁住 benzene ring 嘅 alcohol 啦，跟住另一個就係 ethanoic acid。咁我哋一開始嗰個 starting 同埋做完 hydrolysis 出嚟嘅嗰啲產物咧，入邊都有啲嘢係有 benzene ring。咁所以我哋要 focus on 嘅咧，就係諗下邊個可以做到佢。即係另一個嗰個ethanoic acid咧，係我哋額外加落去嘅一啲你當係 reagent 咁嘅東西啦。我哋而家要諗嘅嘢就係有邊個可以做到我而家綠色筆框住嘅嗰嚿東西。咁綠色筆框住嗰嚿嘢，其實佢係一個 alcohol 嚟㗎嘛。咁我哋知道，alcohol 我哋可以透過 carboxylic acid 做 reduction 整佢出嚟㗎噃。咁你再望翻我哋啱啱做完 hydrolysis acidic 同埋 alkaline 兩個 case，有邊一個
係 exactly 就係嗰個 carboxylic acid 咧，咪就係呢個咯。OK，咁所以原來得啦，清楚晒今次發生咩事啦。我哋就係一開始嗰個 amide，佢要做 acidic hydrolysis。咁做完 acidic hydrolysis，佢就會出咗呢一個 carboxylic acid 啦。跟住個 carboxylic acid 佢就再做 reduction。咁做完 reduction，佢就會變成我哋 last 嗰隻 precursor，即係嗰個 alcohol。然後最後再做 esterification，就會變成我哋最終極嗰一隻嘅 ester 啦。咁即係今次咧，我哋就係涉及到三步嘅 synthesis 啦。咁三步就相對 common 少少嘅，考試嘅時候常見啲嘅。好，咁又係啦，睇下個答案咯噃。即係諗咗咁耐嘢，我哋最後都要好有組織、有條理咁寫翻出嚟噶嘛。咁又係啦，我哋一開始呢一個 amide 嘅 functional group，我哋要將佢做 hydrolysis 咧，就變成咗 carboxyl group 先啦。咁呢一個步驟啱啱講過，就係做 acidic hydrolysis。咁既然係 acidic hydrolysis，咁即係我哋需要加隻 acid 俾佢啦。咁呢度佢 suggest 嘅 acid 咧就係 HCl。咁你唔加 HCl，你加其他 acid 都冇所謂嘅，你加 nitric acid 都冇所謂嘅。咁同埋做 hydrolysis 要加熱。咁又係啦，呢一個 process 我哋知道其實 suppose 佢應該仲有出 ammonium ion 嘅噃，啱啱咪分析過咯。佢除咗可以 hydrolyze 變 carboxylic acid，佢仲有個 ammonium ion 出噶嘛。咁需唔需要寫咧？唔使噶啦，因為講咗好多次咧，我哋寫 synthetic route 係淨係需要寫我哋嗰個 precursor，而嗰個 precursor 咧係幫我哋進行下一個 step 噶嘛。咁 ammonium ion 喺呢一個 case 度係完全冇影響我哋做嗰個 synthesis，即係佢冇份參與咧，我哋唔使寫噶啦。跟住然之後，第二個 step 就係個 COOH，我哋要將佢 reduce 變翻做 alcohol，變翻 OH 啦。咁我哋又係啦，你見到佢加嘅咧 lithium aluminium hydride 嗰隻 RA 啦，唔可以加 NaBH4，講過噶啦，唔可以加 NaBH4，因為唔夠力啊，NaBH4 太弱雞。咁呢一個咧就係 reduction 啦。咁同樣我哋嗰個 solvent，你唔串呢個字嘅，你咪寫翻 dry ether 咯。咁做完呢一步之後咧，就會變成一個 alcohol。最後啦，我哋要將個 alcohol 同一個 carboxylic acid 結合。咁今次用嘅 carboxylic acid 係 ethanoic acid。咁跟住做得呢一個 process 嘅，我哋需要抽水。咁所以咧，consul 加熱走唔甩㗎啦。咁最後咧就會變成咗一個 ester。咁呢一個過程咧就係我哋熟悉嘅 esterification 或者 condensation。但係咁樣去 list 晒所有嘢出嚟。咁兩條嘅 examples 啦，有冇啲咩想問嘅？好，咁暫時應該都仲 OK 啦，係咪？咁如果都仲 OK 咧，又係啦，我就即係講到口水都乾啦，demo 咗兩條俾你示範俾你睇，其實係點樣由零開始成條 synthetic route 去即係建構啦，跟住又係啦，走唔甩㗎啦，到你哋玩啦。好，咁今次咧，我睇下先，做邊 part 好咧？簡單啲啦，做一 part 算啦，做 part A 啊，咁做一 part 嘅啫。咁提示就係呢一個 synthesis，即係呢個 synthesis 咧就唔止兩步㗎啦，多過兩步㗎啦。咁幾多步就你自己諗啦嚇。好，咁今次呢一條相對簡單啲嘅，我俾4分鐘啊，4分鐘時間。夠鐘，我哋對答案咯噃。咁今次我又開個白板一齊出嚟同大家做啊。咁首先咧就先抄翻個題目先，Part A 嘅。咁佢咧就係一個有 benzene ring 嘅東西，咁然之後佢就係駁住咗個 C double bond 嘅咁樣樣啦。跟住然之後透過做一個 synthesis，咁佢咧最後要變成嘅嗰個寶貴的貨，個寶貴的貨咧。
都係有 benzene ring，即係個 benzene ring 冇拆走嘅，咁然之後咧佢就係要變成 C double bond O CH3。咁呢個就係即係題目嘅俾你嘅 information 啦。咁個 starting 咧好明顯你見到㗎啦，就係有個 CC double bond 喺度。咁然之後我哋就要將個 CC double bond 咧變成一個 carbonyl group，which is 咧其實就係你睇翻再清晰啲咧，就係一個 ketone 入邊嘅 carbonyl group。好，又嚟咯噃！一開始我哋由尾開始諗翻先啦。咁由尾開始諗，有啲乜嘢可以 form ketone 啊？得一個方法啫，就係透過 secondary alcohol 做 oxidation。咁你諗翻乜嘢 alcohol 可以 oxidize 變呢一隻 ketone咧？咪就係將嗰個 C double bond O 變翻駁住 OH 咯。咁所以其他嘢咧照抄，即係個 benzene ring 嗰啲咧冇喐過嘅。跟住然之後呢一度啦，呢一個 C 咧。佢就由 C double bond O 變成咗駁住個 OH，即係你可以好似我咁樣畫啦。咁呢個就係一個 secondary alcohol 嚟嘅，或者咁樣畫可能你會清楚啲見到佢係 secondary alcohol。嗱，咁樣就好清晰，即係一睇就知係 secondary alcohol 啦，係咪？好啦，跟住你就係要諗啊，可唔可以直接由個 starting 咁樣變成佢咧？咁答案係唔得嘅，即係。你冇就係呢個 synthesis 頭先都講過，唔係兩個 step 噶嘛，咁所以咧唔可以直接一步過由 starting 嗰個 alkene 變成呢個 secondary alcohol。咁所以我哋咧又係啦，用翻我教你嗰個嘅策略，諗下一開始個 starting 可以變成啲乜嘢嘢，而嗰嚿嘢啊，即係呢一個東西咧係可以咁樣變成個 secondary alcohol 嘅。咁我哋知道啦，個 starting 係 alkene 嚟噶嘛 ，alkene 咧佢基本上就淨係會做一個 reaction 嘅啫。就係 addition，咁 addition 佢可以加唔同嘅嘢嘅，可以係加 hydrogen 啦，即係 H2 啦，做 hydrogenation 啦，或者可以係加一個 halogen，即係例如 Cl2 咁樣，咁佢就變成咗一個 dichloro 嘅 compound。又或者佢可以例如加 HBr，咁加 HBr 咧，佢就變成咗一個 bromo 嘅 alkene。咁睇翻呢一個 case，因為我哋下一步係要做一個 secondary alcohol 啊嘛，咁所以如果我哋今次要做 addition，我哋咧就會選擇將佢嗰個 OH 咧，即將會變成 OH 嗰個位咧，變成 Br，即係簡單啲嚟講，呢一個 precursor 咧應該就係咁樣樣。即係又係啦，我嘗試咁樣畫翻咧，你會發現就會清晰好多，知道點樣係由呢一嚿嘢變成下一嚿嘅 secondary alcohol，因為你會見到就係將嗰個 Br 咧去變成咗 OH 啊嘛，咁所以我哋其實成個 synthesis 就係咁樣嘅3個 step。咁我哋畫咗嗰3個 step，分別佢中間涉及嘅一啲即係 intermediate product 啦。咁我哋咧最後當然啦，每一支箭嘴我哋要補翻究竟佢係要加啲咩 reagent 同埋 under 咩 condition。咁第一步，我哋係將個 CC double bond 變 single bond 做 addition，並且我哋咧係吉咗個 Br 同埋個 H 落去。That's why 我哋呢一步就係加 HBr 啦。咁唔使加熱嘅，咁唔使加熱嘅話就即係唔需要刻意寫 room temp 噶啦，唔寫即係代表 room temp 噶啦。跟住第二步，我哋要將個 Br 換轉成 OH 啊嘛，咁我哋咧就需要加一個 alkali 啦，例如 NaOH。咁並且咧呢一步要加熱。最後啦，我哋將個 secondary alcohol 咧 oxidize 變 ketone，咁我哋需要加一隻 OA。咁都係嗰個啦 ，K2Cl2O7，跟住要 acidify，咁同埋呢一個咧都係要加熱嘅，咁就係咁樣樣去做啦，成條 synthesis 就係咁樣寫出嚟㗎啦。咁大家可以即係有需要嘅話，你就即係抄低，如果你抄唔切嘅話，你就 cap 低佢啦。OK，如果抄得切，你就抄低喺你個 handout 嗰度啦。咁呢個就係 part A，就係我同大家咧好似由零開始咁樣去做起嘅。嗱，咁我哋咧由即係今日一開波啦，10點鐘開始，去到而家11點8，哇，1個鐘頭8個字啦。咁我哋咧就叫做講咗好多關於 All-Syn 嘅題目係點樣做啦，點樣去諗嗰條 synthetic route。有啲 synthetic route 咧就涉及2步，但係有啲咧可以係3步甚至4步咁樣樣嘅。咁亦都教咗你哋個策略啦，由尾推返上頭。
或者有啲複雜啲嘅 case 咧，可能你要同時間由個頭，即係由個 starting 推翻去個尾嘅，即係兩邊左右夾住左右夾攻咁樣樣啊。